Alright，咁呢條片咧想教大家點樣用 Claude 去整一個快速咁樣整一個網站啦。即時開始我哋整網站啦。咁呢一個咧畫面咧就係我見到就係 Claude 嘅畫面。咁咧做任何網站之前嘅第一件事咧就係唔好即刻寫你想要嘅網站俾 Claude。咁當然都可以嘅，但我嘅做法咧。其實咧，我會首先形容一下我想要網站嘅感覺，或者我俾一個模板俾佢，俾一個模板俾佢學習一下，形容一下入邊嘅感覺係點樣啦。咁通常我會點樣做咧？我就會揾一個我想要嘅網站嘅感覺，跟住將個網站俾 Claude 叫佢形容一下呢個網站。例如呢一個網站嘅設計咧，我非常之中意。咁咧，我就會將佢嘅樣咧同埋佢嘅形態咧 copy 落嚟啦，screenshot 俾 Claude 啦。跟住咧，咁第一樣嘢我會做嘅咧就係叫 Claude 幫我寫一個 prompt 出嚟。咁我就俾咗個 style 佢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landing page 嗰個 style。係啦，咁佢就會寫晒所有我想要嘅 style 嘅一啲資訊出嚟啦，成為一個 prompt。咁呢個 prompt 我就會抌俾 Claude，叫佢幫我整一個網站出嚟。好啦，咁咧佢而家 chat 咧就寫咗一個非常之詳細嘅 prompt 出嚟啦。咁啊，我哋就去到 Claude，咁開咗 Claude 之後，第一樣嘢咧就係首先揀我哋想要連接嘅 file。咁就係我會擺喺我嘅 file 入邊。咁我形容呢個 prompt 之後咧，呢個 prompt 就係形容咗佢嘅設計啦，同埋佢嘅我想要嘅樣啦。但係仲未做到嘅就係我用咩 language 乜嘢語言去寫佢啦。咁 front end 咧就會用 JavaScript 同埋 TypeScript 啦。咁咧Node.js 咧就會 for back end。好啦，咁咧佢就會根據呢個 prompt 就會開始幫我哋製造一個網頁啦。咁樣大概可能需時幾分鐘，佢就可以即時幫我哋搞掂一個網頁。好啦，咁咧我哋啱啱咧就整咗一個 HPLC，sorry，我哋啱先就用 Claude 嚟整咗一個網站啦。咁佢而家係 JavaScript 嘅，佢而家全部嘅檔案喺晒度啦。咁咧我哋可以開一個 localhost 去睇一睇啦。咁佢嘅設計係非常之好啦。咁咧
我哋用呢一個 core 咧，我哋之後就可以，如果佢有啲唔係幾好嘅位，我哋就可以慢慢調節。咁我哋而家就撳埋下一步，就係點樣將呢一個網站發布去到網上。咁我而家用嘅一個平台就叫做 Vercel。Vercel 係一個免費嘅平台，係一個免費嘅平台。咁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免費俾一個網址你，但其實呢個網址唔係網址嚟嘅。作為佢嘅網址咧，其實係唔使收錢嘅。咁我哋免費幫我哋去 host 一啲嘅網站啦。咁如果之後你哋想要 domain 即係網域嘅話咧，咁你可能要自己買，再去host 翻嗰個網站喺嗰個 domain 上面。但係咧，佢呢個方法佢就可以即時發布我哋嘅網站。咁我點樣做咧？咁首先你要有呢一個 Vercel 嘅帳號啦。咁你將呢個帳號佢下邊有一個 API 嘅 setting 嘅。咁咧，只要你連喺 Crawl 嗰度咧，叫佢幫你喺呢一個 Vercel 嘅網站上邊上載呢一個網站咧，咁佢就可以自然連到去你個 Vercel 嗰度，幫你幫你發布呢個網站啊，就好似咁樣。冇錯啦，咁咧喺 Crawl 嗰度 deploy 完之後咧，佢呢一個 Vercel 就會多咗一個網站，就係多咗一個 project。咁我哋啱先個 project 就係 Slap AI website。咁我哋只要撳呢一個 website，佢就可以進入到我哋嘅網站。所以佢而家就已經正式發布咗㗎啦。OK，咁呢條教學片咧就教咗你點樣用 Crawl 去整一個 website 啦，同埋點樣去發布一個網站。咁今日呢個教學咧就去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